嗱，呢啲你睇下我笑得咁開心，肯定嗰個價開得好平啦。呢啲我話唔係啊，呢啲我話緊張喎，我話緊張到死我啦。嗰個人啊反而笑喎，佢肯定劏緊我噶啦。呢啲就係摸價啦，即係呢啲摸價啦。頭先係講下笑真係。最近咧就好多人嚟盞記買蟲草噶，蟲草嘅數字咧去咗 No.1 喎，依家仲勁過燕窩啦，可能蟲草嘅價值係高啲啦。盞記啊，當然大家都知啊，做燕窩噶嘛，係咪？盞記燕窩嘛，咁啊蟲草咧就90幾年尾嘅時已經開始做，都做咗20幾年噶啦。咁啊嗰時咧有買好多其他嘢，咁啊蟲草咧都未排第2噶嗰時，咁一路咁樣做到呢個10幾年前啦。咁我開始咧覺得呢個蟲草咧必須係自己去揾翻呢啲貨源翻嚟啊。第一個地方咧就梗係去咗西藏啦。我第一個站已經去咗邊度咧？去咗那曲嘅，其實因為我聽講那曲係最好，咁我就第一個站去咗那曲嘅咧。嗱，呢個那曲，咁咧呢個那曲咧個海拔係幾高噶，我都第一次去到啲係頭暈身㷫噶。咁去多咗咧之後咧，就對啲海拔個反應咧就唔大咯。我輕輕地跑少少步都得噶咯。咁咧我就開始了解多啲有關蟲草嘅知識啊。咁我都去那曲啦，跟住我有咗去咗幾個蟲草市場噶，有啲藏人自己畫蟲草，佢就會攞去嗰個市場嗰度賣噶啦，擺喺啲檔口啦喺度賣噶。嗱，呢個係其中一個市場嚟噶，啲人咧會係呢個成個市場咧都係賣蟲草噶。原來啲蟲草買賣蟲草咧，全部係用啲摸價。呢度就係啦，你睇嗱，呢個咧就係摸價，即係佢開咗價之後，咁我摸佢嘅手，我就知道佢開緊咩價啊嘛。全部係冇跟冚住噶，即係唔會俾第二個人睇到我哋講緊嘅價噶。其實呢啲係叫暗盤啊嘛，我哋香港叫。嗱，呢啲你睇下我笑得咁開心，肯定嗰個價開得好平啦。呢啲我話唔係啊，呢啲我話緊張喎，我話緊張到死我啦。嗰個人啊反而笑喎，佢肯定劏緊我噶啦。呢啲就係摸價啦，即係呢啲摸價啦。頭先係講下笑啫。係啦，嗱，我哋摸完價咧，嗱，當時咧去買呢個蟲草嘅時咧，你睇呢張圖，嗱，我去嗰個市場啦，我就會設一個台啊，好大嘅台，咁你哋咧就會攞啲貨嚟啦，咁我哋大家研究下咯。咁啊嗰時咧，我即係呢個係10幾年前噶啦，到依家，你知唔知嗰啲人咧好踴躍噶？一聽到我嚟喎，咁我哋嚟買蟲草咧，全部其實係攞現金噶，係咪？現金唔少噶，嗱，有圖噶，嗱，你知蟲草嗰啲價值高啊嘛，咁啊你攞親咧都千幾2000萬咯，嗱，你可以睇到我咧就會係中間噶，呢個位嘅中間啦，嗱，呢個格仔衫嗰啲係我嚟噶，咁啊企喺中間咧，咁啊啲眾人咧就喺度圍過嚟啦，跟住我就擺2個磅喺度啦，跟住又擺2個箱喺度啦，收咗嗰啲蟲草就即刻抌落去個箱嗰度啊嘛，我去嗰時咧就好似做醫生咁噶，開門診咁樣攞飛噶，攞號碼噶，我就9點開始收蟲草噶啦，咁啊收到中午咧差唔多12點半1點嘅先會休息1個鐘噶，跟住啊2點咧再開始收到下午5、6點噶，咁啊一日咧就做呢啲工作啦，有一次收咧都可以收到80幾單噶，80幾單當然唔係單都好多啦。嗱，你可以睇到嗱，呢啲係藏人嚟噶，你睇佢哋藏人咧就攞黃色袋噶，佢哋黃色袋咧就全部係佢自己掘翻嚟嘅蟲草嚟噶，即係嗰個蟲草好少噶咋，有分鐘得500克嘅又有，300克嘅又有，咁我現貨咧當場現貨當場還價噶，佢哋咧就攞個袋咁，因為我嗰張台咧好大啦，我就設咗2個磅喺度，睇呢個啦，嗱睇呢個嗱，即係譬如呢個係大戶嚟噶，呢個蟲草係特別多噶，因為呢啲係大家族嚟噶，咁你點樣驗呢啲貨咧？你當場要同佢買喎，點樣驗呢個蟲草咧？嗱，我有2個磅喺度噶，我有擺2個磅嘅，一個磅2個磅，我擺1磅喺度，咁咧我會係呢一堆裏邊咧，即係求其咁樣執一輯出嚟，執100克擺上去，多嘅時咧我就會執20份嘅100克，20份喎，100克，100克，100克，20份，20個嘅100克之後咧，我就會開始喺呢個100克裏邊咧就開始數條數咯，因為蟲草嘅價值咧就係睇嗰個條數先噶，咁我咪數個條數啦，數完之後咧咁就幾多條啦？呢個100克幾多條？哦，呢個100克咧250條，第二個100克咧可能得230條喎，哦，呢個100克咧得195條喎，咁每個100克咧你就攞咯呢個20堆裏邊嘅平均數咧，結果有4000幾克喎。4000幾克嘅話，100克裏邊有200幾條咯，200幾條，即係意思係呢一堆蟲草嘅平均 size 咧就係1公斤啦，有2000幾條噶啦。呢個100克嘛，你做因為呢個方法嚟噶嘛，你100克裏邊咧就開始喺度分咯，分類咯。你知呢堆裏邊咧好窄晒噶嘛，你一堆100克裏邊，你裏邊咧你知唔知含咗幾多嘢啊？有黑草啦，有斷枝啦。我第一個條件咧就係一定要乾先噶啦，如果唔乾嗰啲蟲草咧，我哋叫攞走噶啦。咁我哋先係嗰個20堆裏邊睇
睇咗有幾多成數係黑草啊，幾多成數係斷枝啊，一大堆，先可以知道呢個價錢係幾多啊嘛。咁先開始同佢摸手咯。有時咧都有啲女士過嚟噶，你話嗱呢啲蟲草啊嗱，有啲女士噶嗱，但係你冇嘅呢啲女士嚟噶嗱，女士一樣摸手噶喎。咁啊啲人全部喺度睇戲喎。佢話女士嘅手感話會唔會比高啲嘅價？咁啊佢哋喺度整蠱我嘅啫，其實一樣咁做嘅咋。所以呢啲摸價咧就係咁樣進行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買完蟲草就會寫單啊，咁啊開單啊，咁啊稱啊嘛。我哋唔係即刻數銀紙俾佢噶，我哋通常咧到下午5、6點完成啦之後咧，就嗰個運鈔票嗰啲車咧嚟咗之後咧，先開始派錢啦。頭先買嗰啲單咧，佢就攞張單嚟，我哋就走數俾佢啦。點解盞記嘅蟲草會買咁平咧？我哋有一個好處啦，因為我次次同佢買貨嘅時咧，我都不斷提醒佢噶，先戰，我係現金同你交易噶。其實佢哋呢個市場上邊咧有數期噶，你買一批蟲草咧，通常佢哋2、3個月後咧先收到錢噶，其實都好慘噶，俾人走咗數啊，咩嘢都大把啲咁嘅嘢發生噶。我哋去咧我哋全部係用現金去交易，所以咧佢哋為咗呢個現金咧，我肯斬嗰個價咧，佢就肯賣俾我哋噶啦。所以我就可以攞到一手嘅貨源，所以我哋可以做得好平噶。咁啊，除咗呢啲咧，我自己都有去摘噶，每年咧都會噶嗱，我自己咧都有嗰個摘蟲草嗰啲證啊，嗰啲嘢啊，每年都要申請噶啦，拿曲啊咩嘢啊，咁啊喺邊個區啊都要申請噶啦。嗱，除咗收蟲草啦，我哋自己都有大隊去摘蟲草噶。你睇嗱，呢個2019年噶香港盞記冬蟲夏草採挖基地，我哋年年都有噶。嗱，我呢啲係2022年噶，嗱呢個係今年噶2025年噶。嗱呢啲盞記咁樣喺山上邊掘蟲草嗰啲，我哋都有噶。呢啲掘蟲草啊，我自己都落手落腳噶，每年都有咁做。工作人員咧一去咧可以去10日8日噶，喺度起埋啲帳篷喺度瞓噶啦。呢啲壯人嚟噶啦，你知唔知佢幾多歲啊？你睇到佢好似我老豆咁，但係查實佢仲細過我10歲。好啦，通常咧走數之後啦，錢就俾咗啦，走數之後咧我就會打包佢寄翻嚟香港咯。所以我哋盞記嘅蟲草可以買得咁平啦，同埋保證到我哋呢啲係真係野生嘅蟲草咯。但係我仲要講多一點，好多人咧以為拿曲嗰啲係最好嘅，其實蟲草咧仲有一個地方仲靚嘅，嗰個地方咧就叫雜多啊，嗰個草又短，嗰個蟲又肥，好靚嗰個雜多。但係嗰個雜多嗰個產量咧冇咁多噶。你去西藏玩嘅時，你話我想要雜多呢個蟲草咧，啲人會覺得哇識嘢喎呢個咁樣，唔同噶。嗱，蟲草翻咗嚟之後咧，我哋會做嗰個 grading 啦，我哋會分類啦。呢一排咧就買咗小草多咯，同埋啲蟲草粉多。其實蟲草粉咧係分咗嚟之後咧，嗰啲頭頭尾尾就係唔啱數嗰啲咧，就全部一堆咧，一家大細咧，直情攞去焗咗佢，焗完之後咧就係攞嚟打粉啦。嗱，我哋就係咁樣噶，一家大細嗰啲，我哋唔夠數嗰啲搭舊啲靚噶，邊有咁多斷枝啫？住咧就係攞嚟焗先。嗰個蟲草你如果濕濕地你打粉咧，打出嚟咧嗰個粉咧黐埋一嚿一嚿啊！我哋打粉機都犀利噶嗱，但係呢啲打粉機推落去，咁嗰啲粉咧就去呢度出現啦。所以我哋嗰啲粉咧係靚噶，直情純度極之高嘅粉嚟噶，買粉都 OK 噶。為咗方便啊嘛，咪買啲粉咯，買啲粉咁樣一個匙羹，有啲熱水沖一沖咁去飲咗佢。咁我哋每年都係咁樣摘蟲草啦，收蟲草噶。由呢個10幾年前到依家咧，都係咁樣收咁樣摘噶。到呢個出年咧，就嚟啦，2026年，咁我哋都會咁樣做噶。所以請大家繼續支持我哋，盞記一定為大家服務。